天，可以好清涼、好爽嘅。咁咧佢就麻質啦，可以大聲少少，麻質因為我聽到同埋好細聲。有呢個防 UV 嘅呢個。等等我放。咁變咗咧，你着嗰時會好舒服啦。洗完咧又唔需要燙嘅。咁啊前面後邊又咁嘅。咁另外仲有呢件 T 恤，咁又係好爽，同埋着完咧，佢唔會勒住你個身啦，同埋佢透氣啦。呢個就咁另外呢件咧好經典嘅高露天，咁有七彩紐、彩虹紐，咁啊朱地，但係咧呢個咧勁爽勁舒服嘅又係。咁呢個料咧，亦都係咧日本夏天好受歡迎嘅。佢亦都係有呢個透氣啦，同埋佢係令到你啲紫外線唔會傷到皮膚嘅。咁我三身咧正常係23，同埋呢個咧有中碼同埋大碼，仲有黃色。咁啊，仲有呢件可以一 set 咁樣襯嘅。咁呢條褲啦係闊腳嘅，有分 size 嘅，同埋佢又有多種色嘅，仲有條黃色。咁你可以襯黃色又得。如果你黃色撞呢個蘋果綠又可以。咁啊夏天就好清新啦，同埋呢啲褲咧又係唔會黐大髀，透氣，唔會敏感。最主要係唔會敏感，因為咧好多咧嗰啲尼龍咧，佢就會令到你着出嚟會敏感，因為有汗啦。咁呢個就混紡，呢個係最靚嘅料，同埋全世界啲大牌子都用呢啲料去做衫嘅。咁就咪呢件衫咧就可以着落去，有遮肚腩。而家最着咗之後咧，冇咗個肚腩，顯瘦嘅，加埋條頸靚靚頸巾，無敵。前面就係咁嘅，唔係，sorry，前邊係咁，後邊就係可以遮到個少少 pat pat。咁如果個 pat pat 唔係咁靚，唔係咁 firm 咧，都可以遮晒。咁仲有呢件又係好好嘅簡潔，有少少通花米通花。再加埋好清新爽嘅，有兩隻色，呢個係薄荷綠，再加呢個藍色，咁你可以襯黑色褲啦，或者襯條米色褲啦，又可以咁樣啦。咁你可以着對波鞋又得啦，而家興波鞋，或者着啲好斯文嘅返工鞋，有少少踭嘅，咁都係好靚嘅，優雅同埋顯瘦長腳。都唔使燙嘅，全部都好啦。最後一件介紹埋呢個恤衫，咁咧佢有少少個公主袖。咁你夏天咧，就算你襯裙襯褲都 OK 嘅。咁咧呢件衫咧，佢個特色咧就係着落去唔會黐身，唔會黐肉。咁你咧就可以襯埋條頸巾或者單着。咁我覺得有條頸巾都幾好嘅，因為夏天啲冷氣要大。咁呢條頸巾你可以咁攝入去呢度，跟住呢度咁穿翻過嚟，咁佢有另外一個造型，簡潔。咁你同埋個手就好好啦，就啱啱好到呢度。咁你變咗咧唔會阻住你做嘢啦。好似我今日着褲又 OK，咁你平時着裙仔又 OK 啦。咁樣佢呢度位同埋個刺繡又係好特別，有兩隻色。咁啊，今日呢個藍色咯，遲啲再 show 過。咁啦，今日我哋介紹完啦，希望如果有興趣可以 PM 我，多謝晒。